大家好啊！又抄咗啲舊嘢玩啦，唔知有生之年拍唔拍得晒啊？SD 高達扭蛋呢度有幾多呢？第一彈一路數一路數，總共去到最尾嗰彈，第63啊！呢度總共係63彈，每一彈大約6隻，咁計下有幾多隻啦？有生之年都唔知拍唔拍得晒啊！抄返出嚟玩下，睇下拍到幾多啦！咁呢啲呢，就係港版，有幾 part 呢，我就係買日版嘅。我係買咗啲港版之後，發覺好玩呢，就買翻追翻前嗰幾單日版。咁如果港版呢，佢就會畫咗一啲標示嘅，日版呢就冇畫到嘅。可能年齡安全唔同啦。咁港版呢就畫咗，日版就冇畫嘅。咁如果港版呢，就另外送一啲安全標籤嘅，呢啲就係早期嘅，呢啲就係後期大張啲嘅。咁佢開頭呢，就6隻嘅，咁有啲蛋呢，就係重複嘅，可能太好賣啦，又或者佢做唔切新帽啦，咁咪用啲舊帽做翻出嚟啦，等啲冇賣嘅買家追翻啦。因為扭蛋呢就好少再翻嘅，出完一批呢就冇噶啦，好似食玩戰隊啲食玩咁嘅，出完嗰季呢就冇噶啦。咁呢啲重複呢就10隻喎，跟住佢出下呢，就6隻變咗7隻，7隻又變咗8隻，跟住後期嗰啲呢就10隻。咁另外呢，佢唔單止出正式嘅高達嘅，仲出一啲英雄角色、英雄談、英雄傳、騎士高達，所以呢63彈再加嗰啲外傳呢，就唔止63啦，亦都唔係成6隻啦，有啲係成10隻啦。後期呢啲呢，基本上都唔係6隻噶啦，所以跟住再出嗰啲呢，通常都10隻噶，所以呢，呢度閒閒地300幾，唔知有冇400隻呢？呢個有生之年都唔知拍唔拍得晒嘅系列啊！而佢嘅蛋字呢，每一彈呢都有預告下一彈係乜嘢嘅。咁另外後邊呢，就有一啲廣告啦，一啲標籤啦。咁有時呢就會夾一啲漫畫廣告嘅，或者其他系列嘅廣告。咁佢啲蛋字呢，就通常係4摺嘅，但係有一啲呢，佢就變咗5摺，又係買多啲廣告啦，用彩色嘅位置買多啲廣告啦。
又或者一啲 PP 嘅商品啦。咁我準備定拍攝之前呢，都睇過啲蛋㗎啦。咁我啲蛋呢炒出嚟呢，有部分就開始有少少油性啦，有部分呢就甩色。咁就算有啲完整啲嘅呢，個面頭都好似有少少污漬啊、鞋手啊，所以我都清潔佢，做翻啲表面處理先啦。咁上個網睇呢，啲人就介紹輕量嘅鹼性水去清潔表面。咁清潔完表面，當然要索翻啲水啦。佢最大嘅敵人就係潮濕啊嘛。咁索翻啲水之後呢，亦都用個風筒盡量吹乾個表面啦，盡量吹乾佢，咁就會好啲噶啦。咁清潔完之後呢，個表面真係靚咗啲喎。